大家好啊，我係 Wonderful，多謝你嚟我嘅頻道。根據網上資料，呢間位於101大樓86樓嘅自助餐，暫時係全台北最貴嘅自助餐。佢哋嘅價錢企硬㗎，係冇特惠嘅。如果想食佢哋嘅自助餐，係要上網訂位。出發去台北之前1個月已經上網訂咗位㗎啦。因為我哋居住喺多倫多，唔可以直接喺佢哋嘅網上訂位嘅。我哋上佢嘅官網訂位就會彈咗呢個畫面出嚟㗎啦。星期一至星期四嘅午餐時間呢係長少少嘅，所以我哋揀咗星期2。我屋企人訂位嘅時候唔記得轉個外幣，所以呢就收咗我哋美金啦。我哋上晝11點前已經到達咗101大樓啦。今日天氣好曬同埋好熱啊！喺呢度排隊登記，跟住有人帶你去搭 lift 㗎啦。我哋坐喺 R2 嗰個位。餐廳嘅職員呢，同我哋一齊搭 lift 同埋轉 lift 㗎，好貼心啊！用餐嘅時間呢係11點半開始嘅，我哋而家喺度排隊等入座啊。崂山、海、源、城。后面的3角洗手间，白色壁画男。網上資料呢，呢度係有282個座位㗎。呢度有8個食物區，地方好大啊，完全冇壓迫感。有龍蝦，應該唔係平時我哋食開嘅加拿大或者係波士頓龍蝦。食物放得好整齊啊，甚至將食物放喺個細碟度。我自己呢對炸嘅食物呢興趣唔係好大嘅啫，等個胃有位先至再食啦。一定會試呢一個燒魚啊，體態完美啊！燒鰻魚可以一試啊！我嘅至愛啊係日本帶子啊，好鮮甜甘香㗎，有濃濃嘅帶子味喎。我要求2粒都冇問題啊！羊扒都好正啊，等我食咗日本生蠔同壽司先。哇，好有仙氣啊，肯定係健康食物啊，係沙律區啊，沙律遲啲先食啦。西班牙伊比利火腿啊，我鍾意食啊！有各式各樣精緻嘅小碟嘅食物啊，好多款啊，仲有海膽之類啦。日本生蠔係我嘅至愛啊，小心檢查同埋手開每一隻生蠔㗎，任食任點，非常之好啊！職員又有禮貌喎，俾個讚佢哋啊！呢款蝦好鮮甜㗎，一食難忘啊！其他凍蟹啊、蟹腳啊，我個人呢就興趣不大啦。台面嘅食物，我只係攞咗鮑魚啫。我好口渴啦，所以攞杯嘢飲先。去咗甜品同埋飲品區，啲朱古力咁似石春嘅，聽講有台灣特色㗎喎，有油葱酥添啊！佢哋融合咗喺朱古力裏邊㗎，有好多新鮮生果啊！職員呢係現場咁樣切生果㗎，肯定新鮮啦。凍嘅果汁呢有5種啊，應該有一款呢啱我㗎。冰淇淋呢都有14款啊，好多選擇啊，真係好有誠意啊！大大粒嘅日本帶子啊，一定要試啊！我都食咗2粒啊！可以正式食嘢啦，放鬆心情啊，慢慢食啊！如果食得太急呢，就唔知道咩味道㗎啦。之前喺攞食物嘅時候呢，驚影響其他人攞食物同埋用餐啦，所以只係快拍啊！拍出嚟嘅影片呢係未達標㗎，請見諒。日本生蠔即場開㗎，鮮甜嫩滑啊，完全冇腥味啊，唔係好鹹嗰種啊，好正啊！其實唔使加檸檬汁都好味㗎。因為我唔係即刻食啊，龍蝦同埋皇帝蟹腳呢，我個人覺得有啲乾咯，即燒即食呢會正一啲嘅。呢3樣食物好鮮甜美味啊，紫菜好鬆脆啊。啲蝦好爽甜啊！呢條魚陪咗我哋好耐啦，太生動啦！
真係唔捨得食佢啊！手握甜蝦手卷味道都 OK 嘅，不過海膽就唔係我期待嗰種鮮甜啊，一食難忘嗰種味道咯。海膽味道中規中矩啦。鮑魚壽司啊，日本 A5 和牛壽司啊，其他壽司都好有水準啊。太多選擇啦，個胃又只得咁大，真係要揀自己中意食嘅嘢啊！入口即溶啊！我其中一個屋企人中意食魚生啊，佢話新鮮美味啊。我試咗一塊烤鴨同埋叉燒，唔係好適合我嘅口味啊，都係留返個位食其他嘢啦。小籠包熱辣辣㗎，現場包㗎，皮薄多汁，好味啊！哇，好多湯喺裏頭啊！味道同埋口感都唔錯㗎，可以一試啊！我冇試呢啲點心啊，不過賣相都幾吸引啊！我嘅屋企人呢，就攞咗呢一個酥皮濃湯啊，有海鮮嘅周打魚湯啊，希傑度適中㗎，差唔多食晒喎，相信味道都唔錯啊！我另一個屋企人呢，就攞咗花膠燉雞湯，花膠就細塊咗一啲，佢話味道都唔錯㗎喎。都有熱嘅食物，我自己就興趣不大啦。日本 A5 和牛湯，好多人食過都話正㗎，仲係熱㗎，要快啲食啊！入口即溶啊，超好味啊，啲湯都好正啊！屋企人攞咗個燉蛋啊，好嫩滑啊！哇，好軟熟啊！是在上盖的萝卜，这个非常棒的味道，您试试看。莲花一点点哈，来体验一下。我们趁热用哈，好，很棒的口感，您试试看哦。这个肥瘦相间的油花，特别美味。莲花我们来一点點，您體驗一下。好，謝謝。係我嘅最後衝刺啊！真係回味無窮啊！牛味濃郁啦，口感夠軟腍，又有牛肉嘅質感喎，正！飲杯提神嘅咖啡先。我要求每一款一粒，職員好樂意咁樣攞俾我啊！我只係食咗4粒，其餘嘅6粒同屋企人分享。嗰啲 ham 好味啊！呢條魚陪咗我哋差唔多2個鐘啦。如果唔食呢，會浪費食物㗎。已經唔熱㗎啦，不過味道都唔錯，熱食更加正啊！呢個係台灣式嘅 Long Island Iced Tea。我自己呢就揀咗呢一款煙紅，裏頭嘅紅心巴樂慕斯呢，加一球白乳酪嘅雪糕，再淋上玫瑰柚嘅甜酒凍，再加埋一塊草莓嘅蛋白餅。唔係太甜，好味。我只係食咗一部分，之後就俾咗屋企人食啦。食自助餐我都係第一次食呢一個女王蜂巢蜜糖啊！呢啲係我至愛嘅零食嚟㗎，好開心啊！唔係太甜，外層口感呢有一啲啲煙韌嘅，裡面係豆沙。其中一個屋企人呢就揀咗呢2款甜品啊，我試咗一啲啊，唔係好甜啊，幾好味㗎。
有鳳梨乾、芒果乾、金桔乾同埋女王蜂巢蜜糖。我嘅屋企人呢，就食咗呢3款甜點，佢話唔係太甜嘅咋。我哋好好彩啊，編排坐近窗邊，可以睇到台北嘅景色啊。如果只係上101大樓嘅觀景台，都要大約俾27蚊加幣左右㗎。86樓觀看台北，正啊！溫馨提示：星期一至星期四嘅午餐先至係3個半小時㗎。食材上有誠意，服務好，進食嘅環境同埋氣氛都唔錯，都係嗰句啦，抵唔抵食由你決定。